嘅形象。而家用呢個按摩產品咧，係我哋而家啱啱到嘅呢個腰部按摩，因為傳統嗰啲按摩部位咧，基本都係4個同埋8個呢個按摩，但係升級咗咧係24個，仲係可以按到部位咧比較廣啲，比較多。嘅特點係咩咧？係大家睇下呢度係可以調喺嗰個速度嘅，你要慢，你中意唔受力，你較慢啲。但係如果大家比較受力嘅話，可以較佢行得好快嘅。睇下，仲有加熱啊，呢啲功能都係有嘅。仲有呢啲功用咧都可以改嘅，正啊反啊都可以搞。睇下。哦，呢個風控係可以自己校嘅。係啊，但係睇下而家中意邊個方向咯，係邊個方向比較舒服啲，用邊個方向。仲有可以加熱，加熱咧係可以加快我哋嘅血液流通。就係我哋如果我哋腰部比較酸痛嘅話，有加熱呢個功能咧，會好快緩解。係。呢個試一試真係好靚㗎。哇！呢個好大啊。係啊。而且佢呢個熱敷嘅溫度真係好熱咯。我哋呢個係真係要做到加熱嘅，大家過嚟我鋪頭試下，可以俾你 feel 下呢個感覺，係。咁嚟呢度試嘅時候有冇呢張椅可以坐啊？正常係冇嘅，如果大家睇我呢個視頻過嚟咧，我一定攞呢個俾你試。係。按摩小腿啊，或者腰部啊，係都得，係。哇！好大力啊！我夠細啲。呢個係咩聲音？上不了台面。哦，食豆腐啊！係。哦，咁其實呢隻有幾大啊？呢隻好似差唔多有一個差唔多50厘米係有嘅，差唔多。係。問幾多錢？我秘書講。呢個腰部小腿按摩嘅價錢咧，我哋俾大家呢個價錢480蚊。480蚊。係嘅。我哋第二個產品咧就係呢啲按摩器，係大家睇到啦，有呢啲小腿按摩、脈衝小腿，跟住咧手部按摩，係呢啲 mini 啊、頸椎按摩。第一個腰部按摩，呢個咧係3合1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嘅設計，係而家拆出嚟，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係呢個咧係可以箍住你個腰部，跟住按摩嘅。係就係咁樣，係大家可以睇下開機，我而家開機俾大家試一試。係我可以去邊度？咁邊度？咁呢度呢度係雙撳開機。哦，開機掣。係跟住咧呢款咧係有埋加熱同埋震動按摩，係就放鬆你個肌肉，係就平時大家如果翻工坐喺度好耐都可以嘅。同埋呢個加熱咧係有3個 level 嘅，係大家可以睇下 H3 係加熱嘅。加熱有3個動位，係冇錯。同樣咧，嗰啲震動都係有3個 level， 3個動位，係大家按摩都有3個力度，係咪？冇錯。嗱，而家咧點樣？工具人而家試一下，咁直接戴住，係之後咧，佢呢度係真係有熱嘅，裏邊係發呢個部位裏邊係發熱嘅，我呢個部位係發熱，係同埋佢有震動，我摸到有震動，係。呢條嘢都會震動啊，係。成條都會震動。仲有我哋而家天氣凍咗係咪？呢個窗裏邊之後咧加嗰啲white towel都係可以嘅。係。同埋呢個咧，佢有一少少直腰嘅效果，就大家如果平時坐喺度辦公嘅時候咧，帶住呢個嘢就保護你嘅腰部，係保護你個頸椎，係冇錯冇錯。充電嘅話就係 Type C， 呢個設計有個特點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就呢個，佢呢個機器咧係可以拆出嚟嘅，就大家如果平時辦公唔想就係需要按摩功能嘅話，可以拆出嚟，單獨拆出嚟，係都得。哦，就係平時可以當一個腰帶用都得。係冇錯。如果你需要按摩嘅話，你就可以當呢條嘢黐埋上去，然之後當個按摩器用。係功能好多，3合1。大家唔使擔心。如果有啲人肥啲嘅點算啊？肥啲嘅話，佢仲有呢啲，仲有呢個可以加長一啲啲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兩個我都可以加長到嘅，係啊。呢個我同大家講，呢個 size 俾排骨仔啱啱好，但係俾我咧，我就需要呢個。我同你呢個2個人都可以裝到噶，大家可以放心，係2個人都係裝得到噶。係照顧個每個人。係每一個人都可以用到嘅，係。
同埋裏邊全部都係有配晒嗰啲充電線啊、說明書啊，都 OK 嘅。唔使擔心唔知點用嘅。如果係大家如果唔知點用啊，全部可以問翻我哋嘅。係，我哋有微信，係大家可以通過微信揾我哋，係嗰啲使用辦法唔清楚嘅話，可以問排骨仔或者我都得嘅，係。冇問題，俾大家優惠價咧係呢個價錢188蚊港紙，係。跟住就係呢個第二個產品。我哋今日有個重大嘉賓啊，幾好賣啊呢個，因為佢真係好勁好舒服。脈衝腿部係，而家拆出嚟俾大家講解一下呢個嘢係點樣去使用嘅。我哋正常啲腳部按摩咧係冇呢啲脈衝功能嘅。呢一個咧係氣能同埋脈衝2合1嘅，大家知㗎啦。我哋傳統嗰啲腳部按摩啊，全部都冇呢啲脈衝呢啲功能嘅，係。仲有呢個脈衝咧係日本一個技術嚟嘅，幾好用嘅。仲有我哋其實大家之前買過都知㗎啦。我哋之前個腳部按摩咧，基本都係一個係嘛，之後咧係冇脈衝嘅。我哋而家係一袋同埋脈衝氣壓2合1。我哋而家俾大家展示一下點用呢個腳部按摩，係啊。老細，我嚟，你坐喺呢度，我幫你試一試。係呢啲按摩啊、震動啊、加熱啊，全部都係有3個 level 嘅。係而家俾大家就係展示俾大家睇下佢點樣去使用。係佢就係箍住小腿，係呢個嘢擺喺後邊，黑色嘅呢個。但脈衝呢個部位係脈衝嘅。係有脈衝嘅，就箍住小腿。係呢個就係開機，係呢個就係控制嗰個充氣，係循撳開機，係循撳開機，跟住佢呢度會顯示一個白色嘅片，係呢個係動位，係冇錯。哦，呢個係動位嚟嘅，充氣嘅動位佢都有3個 level 嘅，係。哦，撳多下佢就可以加速。第二個咧，呢個就係開始佢個加熱功能，但係呢款係有帶加熱嘅，就大家如果天氣凍咗咧，就可以一邊加熱一邊係熱敷嘛。呢個咧係震動，都係有3個 level 嘅，大家可以自己控制睇下自己邊一個動位舒服啲。係就咁。我哋之前買過我腿部按摩咧，我哋好多客講唔夠力㗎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，我哋呢個中嘅呢個部位，係摸下，好夠力嘅。係好夠力，好緊啊！係好緊啊，真係太夠力啦呢個。同埋呢啲脈衝功能咧，就可以加快大家舒解個肌肉嘅酸痛。係。我哋呢度。大家睇下呢堆模式啊，幾多動幾多位，其實呢個都會睇到嘅，1、2、3啦，係咪？開咗冇開，全部都可以睇到嘅。係充電嘅話，都係 Type C 充電啊，全球通過。係。係。跟住呢個幾多錢？呢個幾多錢？你估？唔係你講啦。呢個我講啊，我哋俾大家呢個價錢340港紙。一對喎。一套喎，2隻一齊嘅。咁就係一隻170蚊，都好抵啊！呢個價錢好平啊。係，我哋係支持單買一隻嘅，係大家可以先體驗一下。咁另外一隻腿唔要啦。其實我係買一套咯。其實一都係比較大運啲㗎啦，呢啲，因為你正常嗰啲一隻嘅嗰啲咧都要2嚿左右啦。快啲過嚟試一試。係啊。坐呢張凳試下。好啊，冇問題啊！你過嚟我一定攞俾你試。OK。咁第3個產品。係呢個，我哋呢個手部按摩，係呢個咧都係充氣式按摩，係開機俾大家試一試，係咩功能咧？我唔知喎。咩功能咧？就係通過充氣緩解手部肌肉，手部嘅肌肉係放鬆，係呢個都有加熱嘅，大家睇下呢個圖標，係同樣咧呢個都係有3個 level 嘅，係而家第1、第2、第3，紅色。就開到最熱，有啲熱㗎，而家熱緊啦，開始熱緊啦，係呢個咧就係充氣，而家係最緊嘅充氣，可以睇下，誒，因為佢瘦啊，但係我而家入唔到啊喎，我試下我入唔入得到，你試下，入唔到，試下，1、2、3。入唔到，你攞出嚟咩？你入唔入得到？你都入唔到。我而家開最高。排骨仔試啦，排骨仔嘅手啲。排骨仔手啲。排骨，哇！熄咗，最好熄咗先。唔使，我自己嚟，我要挑戰一下。OK 啦。你關啦。係。咁呢個嘅話就係可以熱敷
然之後可以嗰個充氣按摩充氣按摩、充氣按摩同熱敷都係有檔位可以調嘅，係咪？係，仲可以搞啲模式，係大家唔使擔心噶啦。其實呢一隻係咪？如果我哋要按呢隻咧，攞出嚟，反方用伸入去得噶啦。係打拳嗰隻，我覺得。可以啊，俾用俾出嚟一拳，係左右都得嘅。大家如果中意兩支一齊按嘅話，買兩隻咯。係呢隻嘅話，我哋俾大家180蚊。係。OK。OK。咁下一個咧係呢隻 mini 頸椎按摩，係呢一部。哦，呢隻好似一對天使啊，好似人書版啊。係啊，呢個係就係似人手嗰個設計，就比較貼大家個條件個肌肉，係就咁樣擺喺呢度。呢個係比較貼住嘅。係冇錯。之後咧，跟住仲有兩個孭帶，係呢個係可以孭喺個背上當一個好似個書包咁樣喎，就係大家唔會阻住你做嘢咯。而家開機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可以咩唔使人幫住啊？係啊，好簡單嘅，你睇。然之後呢度就調。係開機俾大家試一下，係大家都可以睇到啦。呢個係開機掣，長間3秒鐘，係開機。係而家開始動啦，係可以睇下呢度嘅肉，係。好明顯嘅效果啊！呢款都係有加熱嘅，而家天氣凍咗啦，呢啲按摩器有加熱嘅會舒服啲嘅。哦，按嗰個肩，然之後按嗰個叫咩啊？條頸？脖後脖？不是腰筋啊？唔係啩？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咩啊？叫脖子。脖子係咪？係應該係脖子。neck 脖子是普通話。按摩 neck 係 neck 按摩 neck 係嗱，呢個咧就係加熱嘅 level，開到最高就係紅色嘅，係頭先閃個紅色燈。哦，佢就呢度有嗰個係呢度有嗰個嗱，手放喺度感受下 feel 下，係咪熱嘅？熱嘅，咁呢度係有嗰個，係撳一下佢就熄咗。咁呢度係一檔位，然之後撳多下去有加速。呢個顏色有分別嘅，頭先係淺紅色，而家係深紅色。我呢隻細個唔錯，如果旅行帶出去都 OK 哦。係啊，就大家可以一邊揸車一邊按摩呢度，放鬆，放下車都按摩都唔錯。係，仲係如果你中嗰啲套組啊，中意咁樣打機嘅話，按呢個控制一下。仲有富貴包啊，除咗按呢度之外，係咪我哋可以按其他部位嘅？按腰，腰都得。係按腰、按腳都可以，特別係按呢度，我哋大腿係咪？大腿呢個好舒服嘅，直接放喺一個固定一個位置咧，加上去就 OK 啦。係，同埋呢個質素幾好嘅，大家唔需要擔心你擺喺度。比如我呢條腿啦嚇，會壞咗，唔使擔心㗎。我呢個 OK 㗎，冇問題。200斤啊？冇啊，冇200斤嘛，唔可以亂講嘢㗎。好。係呢個咧係 Type C 充電嘅，都係全球通用，係拎去咩地方都用到嘅，係。咁超推介，超推介，價錢咧排嗰陣嚟。俾大家優惠價咧係呢個價錢240蚊港紙。係咁，下一個呢個呢一款咧係啱嗰啲好受力嘅人，係。比如我呢種，係。佢平時中意按摩嘅，佢可以買呢一款。係。哇！有啲大力。係呢個超大力。哇！呢個真係。係。睇到呢啲肉全部都提住咁樣。係。我呢個好似我哋嘅手咁樣啊，咁樣。人手八字按摩，我哋正常肉都係咁樣按摩噶啦。呢個就係我哋模仿我哋人手按摩嘅。哦，真係好似我咁樣。係啊，大家轉翻睇下呢度，我哋呢一款咧係都有帶嗰啲加熱同埋嗰啲模式嘅。呢個咧係我哋開關掣，長撳開機，長撳熄機。之後呢個係方向啊，正轉反轉。哦，可以調嗰個方向。哦，方向呢啲。係呢個係加熱。因為我哋經常吹空調啊呢啲啊，佢個頸真係成日好唔舒服啊。係，大家如果中意有富貴包係咪比較鼓嗰啲啊？你用呢個加熱幾好用嘅。係。仲有呢個係我哋調我哋嘅檔位嘅，改快啲慢啲，呢都可以自己搞。哦，係，依家就好慢。係，舒唔舒服啊？舒服，係。同埋有一個點要俾大家介紹一下，係你睇呢個有個手帶。
係就大家可以咁樣掛住，可以一邊個手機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喺度係咁樣。然之後去一邊睇手機唔兜搭。係，同埋呢個都有直腰嘅效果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我而家睇手機嘅姿勢，哇，很端正啊！哦，腰係好直嘅。冇錯，效果非常好，非常推介。品牌嘅，因為而家好多質素嘅啦，大家知㗎啦。呢、個網上買嗰啲價錢係五百幾蚊嘅，而家我哋買超划算，係320蚊。快啲過嚟揾我。哇，好大！介紹完咁多按摩設備，當然需要介紹一下我哋最新嘅產品 Ice Massage。你睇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四個款係。加你。邊個好用咧？其實我個人比較推介嘅咧係呢一個，係細細啲嘅睡面嘅，可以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咧係好軟嘅，係就你點樣去接佢咧，佢都唔會壞。係同埋呢款咧係有加熱有震動，就大家如果平時坐飛機嘅時候啦，或者係大家喺屋企午休嘅時候都可以用到佢嘅。係而家天氣凍咗咯，有加熱功能真係好舒服噶。係而家開機俾大家試一下。係開機，呢個係開始嗰個震動功能，呢個就係幫助你睡眠咯。係呢一款咧係我哋嘅乳膠材質嘅，仲係大家點接咧都係冇乜，都係唔會影響我哋使用嘅。仲有如果大家經常出差、經常翻工、午休係咪？我哋如果帶住唔方便啦，因為正常嗰啲眼膜咁係好大個嘅，我哋呢個可以咁接，係咪好細個？係好細個。其實放呢度都 OK 嘅，放大家包包都係冇問題嘅。放下包啊，細細個都係係好細，好方便。呢啲係習慣適合嗰啲大家經常出差啦，係咪？翻工午休啦，我哋夜晚瞓覺中意戴嗰啲眼罩，因為有啲人咧一時曙光都瞓唔到覺嘅。係啊，我有啲工我都瞓唔着。冇錯，主要係大家買翻呢個當一個按摩眼罩用，仲有可以當嗰個睡眠眼罩，係二合一功能。而且咁呢個嘅優惠價咧係俾大家係呢個150蚊150蚊二合一嘅。呢個都係眼部按摩，係，但係呢款咧係有埋嗰啲震動功能嘅，同埋有加熱，係，大家可以睇下佢個設計，品牌嘅。愛你有加。呢塊玻璃咧就其實可以咁樣睇下，係呢個咧呢個眼係可以睇到嘅，可以睇到嘅，就係大家可以平時一邊按摩啊，一邊睇手機啊，或者工作啊都可以嘅。而家開機俾大家展示一下，係呢個係有喇叭嘅，就佢自己有音樂，係大家都可以連自己手機開啲中意聽嘅歌都得。係而家試一試開機啦。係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呢個係幾？呢個係1，係呢度咧，大家可以自己校模式，撳一下換一個模式，之後咧佢裏邊每一個模式唔同嘅模式咧歌都係唔同嘅。哦，呢隻係可以除出嚟嘅。係一睇到好似一個蜘蛛俠。係。我戴住啦，真係戴住我睇啲啦。係嘅，眼部按摩咧俾大家優惠價咧係呢個價錢，350蚊，帶品牌嘅。係港紙嚟噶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兩個似嗰個叫咩小丸子哦，係呢個咧就係有防水功能嘅，就大家可以平時一邊沖涼嘅時候一邊按摩頭部都得。係而家俾大家試一下，兩個一齊開機，係都幾舒服嘅。係呢個咧就係大家平時翻工有啲攰啊，可以按摩一下頭部，放鬆頭部嗰啲穴位，係。仲有大家如果唔舒服嘅話，我哋買翻呢個，加啲嗰啲精油，我哋擦頭嗰啲精油按呢個部位都可以做到嘅。係邊洗頭邊用啊，按嗰啲我哋平時好少按到嗰啲部位咧，都係超勁嘅。同埋呢全頭都可以撳嘅係咪？係，仲有大家如果中意其他部位啦，因為呢個係唔會好大力嘅，個材質係好軟嘅。你如果要按咩部位咧，全部都可以自己按嘅，係啊。呢個唔錯，有防水，係好好睇，我中意呢個紫色，同埋呢個紫色好靚，好特別哦。仲有又有呢個扣住咯，係熟咁樣，好揸唔會甩，係好方便，好。同埋呢度咧有嗰個紅外線殺菌都得嘅，掹出嚟洗啊，都係可以做到。清潔嘅時候就可以直接掹出嚟洗就得啦。係冇錯，邊沖水邊用都可以，
呢個款係防水嘅，我哋適合款嚟㗎。呢個俾大家優惠價咧係99蚊， 99蚊港紙。福利㗎。咁呢一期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加呢個微信同我哋聯絡，寄係貨或者係嚟葡萄呢邊試，全部都冇問題嘅。係，仲有，如果大家真係唔方便咧，可以加我哋微信，點行咧嗰啲行嘅路線咧，全部可以問翻我哋，仲有可以直接幫大家寄到你個屋企裏邊。OK，係，哦，就呢個地址，呢個微信。係，下期再見 See you next time。